大家好啊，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石嶺銀灘一期呢邊水藍天呢個屋苑啦，有間好筍嘅呢個單位啊，59平方188000就可以買啦。同埋啦，大家都知道啊，我哋石嶺銀灘水藍天呢邊啦，都係發展咗10幾年嘅時間啦，到而家話啦已經有15年時間啦。呢個小區嘅話啦，有咩好處啦？就係我哋樓下就有嗰個銀富市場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呢個銀富市場嘅話咧係成個石嶺銀灘最大嘅一個農貿市場。同埋啦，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啦，睇環境係差啲嘅，但係我哋呢邊去海邊啦都唔算遠嘅，都係5-6分鐘啊話啦都可以到嘅。同埋啦，我哋呢邊去一期嘅嗰個交通中心啊，都係200米左右，都係6分鐘行路6分鐘左右。都可以坐個京橋巴士，可以直接返蓮塘口岸同埋啦，嗰個羅湖口岸嗰邊啊，都好方便嘅。嗱，可以望下我哋呢邊嘅呢個屋苑嘅呢個園區嘅呢個園林啊，可以睇到過咗10幾年嘅時間啦。嗱，呢邊啊都唔會話好高嘅，同埋呢邊嘅話啦有泳池，同埋啦呢邊嘅話啦有呢啲細蚊仔玩嘅兒童嘅呢個遊樂設施啦，都好方便㗎啦。跟住我哋鏡頭啦，我哋上去睇下59平方188000就可以買低嘅呢個單位。咁我哋上去睇樓啦，呢邊。咁我哋跟住我哋鏡頭啦，就上嚟我哋6樓呢套單位啦，可以睇到業主嘅話啦，做咗呢個防蚊嘅呢個網啦，都係佢後期加㗎啦。因為6樓啦，多少都係有啲蚊啦咁跟住我哋鏡頭嚟，呢個係大門，呢個大門嘅話啦，都係開發商嘅呢個高樓標準啦。佢就話啦，後期嘅話啦，都可以換翻嘅呢個密碼鎖啊，都可以用嘅。咁可以睇下我哋呢個灶台啦，灶台嘅話啦，呢邊嘅話啦，都係呢個高樓標準啦。可以睇見我哋呢個業主嘅話啦，係冇煮過嘢食嘅，都好乾淨嘅。跟住我哋可以望下呢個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嘅話啦係3段式嘅，可以睇見呢邊嘅話啦，有個洗手盆啦，跟住嘅話啦就係呢邊沖涼房啦。睇下呢個沖涼房，哇，其實呢個沖涼房都好闊落啊！可以睇到張開雙手都可以轉身啦。同埋啦，後期如果話唔中意呢個設計嘅話啦，就可以貼翻嗰個透光嘅嗰啲。嗰個膜都係冇問題㗎啦，因為而家呢個話啦就冇裝呢個膜啦。跟住我哋鏡頭嚟睇下呢個房間啦。可以睇見呢個就好似對講機啦，就如果話你有朋友喺樓下，想上嚟嘅話啦，都可以揾呢個機可以幫佢開門㗎啦，都方便嘅。可以睇到。呢個床同埋啦呢個台同埋啦呢個衣櫃啦，全部都係實木嘅。實木嘅話咧就比較實用啲啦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套房，其實呢套房呢啲牆面呢啲全部都係高樓標準，都係整得好乾淨嘅，好新淨嘅。同埋啦，可以睇見呢個 sofa， 呢個 sofa 嘅話呢，其實都好大。如果話6-7個人。同埋7-8個人都可以坐低呢度可以睇電視，同埋啦呢個機都係實木嘅，同埋嗰邊嗰個電視櫃都係實木嘅，都係比較耐用啲啦。可以睇見呢個地板磚啦，都係冇地板㗎啦。後期嘅話咧都可以換翻嘅嗰個瓷磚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跟住我哋鏡頭可以睇下呢個露台，設計師可以望下呢個露台呢個景觀，可以望到少少海景，同埋啦呢個係東南向嘅，東南向樓下話啦有呢個花園，可以望花園，望少少海景，其實都唔錯。主要話啦呢個小區就呢間屋嘅話啦就方便好多，因為我哋樓下行幾步路就可以到銀富市場。同埋啦，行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沙灘，200米左右，200米到300米左右啦，就可以到嗰個京橋巴士嗰個站點啦。
就可以坐車，就可以翻蓮塘同埋啦羅湖好灣嗰邊。嗱，總結下啦，我哋呢套房啦，其實點講啦，價錢真係平，價錢嘅話啦，3000蚊多啲啊1平方，但係埋全屋嘅呢啲家私家電啊，全部包埋。呢啲實木嘅啦都好耐用㗎，用10幾20幾年都係冇問題嘅，都整得好乾淨好新㗎。其實可以睇到呢個露台啦，連少少飛都冇㗎，就冇飛塵㗎呢個啊。嗱，如果話仲想睇我哋呢邊石嶺銀灘呢個筍盤啦，咁就訂閱我哋啦，訂閱我哋日日同大家分享呢邊嘅筍盤啊。咁呢期嘅話啦就到呢度啦，啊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